大家好啊，我係防彈黃探長文傑啊。今日咧，我嚟到呢個珠海高新區呢邊，同大家介紹我身後呢一個樓盤美的寶龍城啊。咁目前呢一個樓盤咧喺度賣緊嘅話咧，就係一個面積就去到70幾方啦，同埋一個80零方左右嘅一個面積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現樓，而且仲要係拎包入住噶。你鏡頭可以走咗過嚟睇睇我哋呢個廣告紙啦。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做到即賣即可辦證啦。咁落到樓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珠海北站啊，交通咧亦都嚟講係好方便，300零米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珠海北站啦。咁其次講到翻嚟呢個樓盤咧，而家嘅價錢咧都係去到11000幾啫，左右總價都係去到80零萬左右就可以拎包做到入住嘅咁一個情況嘅。咁我哋而家呢個樓盤又關乎到我哋一個生活嘅周邊嘅一個配套啦，係嘛？咁我哋一個珠海寶龍城都係喺呢個2公里範圍內都可以到達嘅。睇呢個我而家咧就做一個地圖，做咗一個導航咧鏡頭，你都可以睇到，包括埋呢個3甲醫院啦，就喺金頂嗰邊嘅，同埋一個市場，同埋一個我哋周邊而家一個教育嘅一個配套啊。咁我哋而家呢個鏡頭你所睇到呢個咧，香山中學目前就去到9月份先開始開學招生啦。而家招生緊，目前呢個學校咧就係一個北師範一個配屬高中學校嚟嘅。咁周邊2公里範圍內咧，亦都有一個麗和小學同埋一個中學嘅。所以我哋呢個樓盤周邊無論係生活配套同埋一個教育機構同埋一個醫療配套咧，都係3公里左右範圍內咧都可以到達嘅。咁目前如果你係話喺香港嘅街坊或者澳門嘅街坊過到嚟我哋呢個樓盤咧，廣北嗰邊都係要25公里左右就到達嘅，大概嘅路程時間咧就係去到40分鐘左右啦，就到咗我哋呢個開發商呢度噶。目前我哋而家賣緊呢個樓盤就係分為有幾期嘅開發，咁有2期啦，有3期啦。咁而家現樓就係在我哋2期呢一邊嘅。目前而家賣緊呢一期咧已經係收晒樓噶啦，住率達到去到70%左右嘅。我哋所講呢個正所謂我哋推介樓盤嘅話咧，肯定優缺點都要講一講俾街坊知嘅。咁而家目前呢個樓盤缺點嘅話咧，就係周邊嘅人員啦，同埋一個樓下周頂嘅一個商鋪商業咧，就係完全都唔係咁完善咯。因為目前而家啲鋪位啊各方面都係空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去嗰個開發商入邊，再了解下嗰個園林啦、小區啊各方面，帶大家去介紹一下我哋依家賣緊呢個房嘅戶型係點樣嘅。我入到嚟呢個售樓單位呢度啦，咁鏡頭所睇到我哋前面呢個咧就係目前呢個整體一個範圍一個沙盤。咁你可以睇到呢個熒光筆，我哋畫緊呢一度咧就係賣緊嘅呢一棟嘅樓層都有得揀啦。咁個樓層並唔會有好高小高層，所以佢嘅視野同埋一個密集都唔會做到好密，每一個樓體都唔會話有遮擋咯。咁其次呢2棟都已經係賣晒㗎啦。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呢一個位置嘅，過到嚟呢邊咧就係屬於3期嘅位置啦。咁佢就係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咯。呢個價錢80零萬。咁其次啱先我哋所講嘅一個路線啊，咁大家可能並唔係話理解到，所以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大嘅一個大灣區一個範圍啦，三角形嘅呢個位置。如果你係話澳門或者香港過嚟嘅，所以睇到呢個港珠澳大橋啦，嚟到呢拱北呢邊，直達到呢度就係去到25公里左右啦。咁呢個周邊範圍內3公里範圍內咧，所睇到嘅話就係一個形成一個醫療啦，同埋一個商業配套啦，同埋一個學校啊各方面嘅一個配套嘅。而家咧，我哋就要去到一個樣板間啦，同埋一個小區園林啦，睇睇嗰個戶型同埋一個實體嘅一個視野。鏡頭所睇到嘅話，佢每一棟樓咧，所以佢嘅一個樓間距啊，都係好闊綽嘅，佢完全就唔會做到有遮擋咯。其次嘅話，佢嘅私密性啦，同埋一個佢嘅密集度啦，就唔會好多啦。整個小區就係一個有5棟樓喺度。咁比如話平時落嚟樓下玩啊，就唔會話感覺到好擁擠啊，所以俾到一個人好舒適嘅一個狀態啦。咁其次，我哋而家就嚟到一個入戶大堂啊。每一棟樓都會有一個咁嘅一個入戶大堂啦，有個舒適區喺度嘅，2梯5戶咯。而家我同你哋介紹嘅話就係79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廳1衛啦。目前呢個戶型咧都係當紅炸子雞啊，因為點啊？因為佢
房型同埋一個價錢同埋一個實用空間都係比較吸引一啲目前嘅嗰啲後生仔啦，同埋一個養老嘅一個人群嘅。咁79平方，佢前面嘅陽台呢度係3樓，開發商呢度所前面有個平台，呢啲可以忽略嘅咯，因為到時流程有得揀。咁陽台呢度咧大概5米長啊，同埋一個1.5米一個闊綽嘅長型一個客廳，寬長咧大概去到有7米度。咁鏡頭再過嚟睇睇我哋一個正所謂衣食住行嘅話，咁肯定係食為主啦，係咪先？咁煮食嘅地方嗱，呢個空間2個人同時操作，其實都比較舒適啦。但係比較我唔係好滿意嘅就係佢呢個雪櫃呢個位置真係空間太細啦。你知啦，咁有陣自己住喺度買嘅嘢多噶嘛，係咪先？雪櫃一定要大咁先舒服噶嘛。呢個房啊，真係都有成7個方應該都會有，做咗一個太標窗，然後呢個床位鋪晒出去都有1.2米，足有1.2米咁樣。咁其次呢啲位置咧可以做到好多嘅施展空間咯。呢個樣板間咧亦都可以參照下佢一個設計啦，都係咁樣，標窗都係做咗榻榻米咁樣，所以佢形成咗一個空間嘅利用係比較實用。主人房呢度啦，呢啲床位其實交樓嗰陣時係冇㗎嚇，因為樣板間嚟嘅。交樓俾你嘅咧就係一個地板啦，同埋牆面啦，同埋一啲電器啦，同埋啲床位嘅家私咁樣啦。因為呢啲就係另外開發商另外配送嘅。咁最後啦，就講到我哋呢個美的寶龍城咧，就你知啦，所有嘅樓盤又好，乜都好，都並唔係話10全10美嚇。咁關乎到好多網上講到呢個樓盤咧，周邊嘅配套咧並唔係好完善，呢個亦都係實話實說嚇。但係只要去到有小車3公里範圍內咧，都可以涉及得到所需嘅嘢咯。所以佢而家周邊嘅配套唔完善，亦都係導致咗佢目前嘅價低呢個實在啦，同埋佢一個近輕軌啦，同埋一個佢嘅樓體嘅一個密度情況啦，所以呢度簡單嚟講咧，佢嘅性價比都係相當於比較高咯。咁然後最後咧，又關乎到港澳人士嚟大陸呢邊賣新房嘅一個政策問題，都係同大陸呢邊居民係一樣嘅，首期款2成3成都可以。仲有一個就係話唔需要話有咩社保唔社保呢樣嘢都唔需要嘅。最後啦，咁如果係話各位港澳人士咧，對呢邊嘅樓盤並唔係話好了解，亦都想去認真咁樣去探討下嘅，可以評論區留言，我帶你實體咁樣再去了解一下。正所謂喺網上睇100次，不如實地過嚟睇1次。好，下期見。